大家好，又有新錶速遞。早上個禮拜新推出嘅帝舵湖水藍錶盤，你睇下，大家可以睇下咧，佢個錶圈咧係銀色嘅，就唔係一般我哋用陶瓷啊，或者係用嗰啲鋁片啊咁去做一個圈，係一個反光嘅銀色，加上佢個藍色錶盤咧，你見到亦都唔係普通嘅光滑面，你見到好似一粒粒嘅。其實呢隻藍幾靚，不過佢37mm，就男戴定女戴咧？男仔戴都可以嘅。而家都潮流興啲戴啲錶盤比較細啲嘅手錶。呢隻藍色大家鍾唔鍾意咧？